Hello， 大家好。嗱，嚟到今集咧就系风水神器系列嘅第五集啦。我要为大家介绍嘅咧就系呢款名为六六大顺啊嘅黑曜石蒸柱摆件啦。嗱，呢款咧六六大顺咧嘅功能咧系辟邪化煞啊，防小人是非啊，仲可以帮你稳定情绪啦，同埋改善健康嘅。嗱，由于佢咧有一个吸收负能量嘅强大功能啊，咁所以咧可以咧帮助你排除住所里边一啲煞气啊，人体里边嗰啲病气、霉气、浊气嘅，咁所以咧可以透过改善你嘅人体嘅气场啦，从而改善你嘅人际关系啊，带来好运嘅。咁因此咧，呢个六六大顺咧可以话系属于一个极具防护性，而且是任何处所都适宜的风水神器嚟嘅。嗱，呢个紧要啦。嗱，啲人嗌佢做辟邪精舍界嘅一哥嘅黑曜石啊 ，obsidian 咧系一种由火山熔岩形成嘅晶体嚟嘅。咁咧，远古时期咧，佢一般攞佢嚟做一啲切割工具啊，或者武器嘅。而南美地区咧，亦都会攞佢嚟做嗰啲驱邪啊嘅法事啊，同埋占卜嘅。咁所以咧，普遍咧都会攞佢嚟做镇宅啊、防小人啊，同埋消除负能量啊、改善情绪嘅。咁甚至乎有啲古人咧攞佢嚟医怪病嘅。嗱，好啦，嗱，黑曜石所散发嘅能量咧，系对应人体七脉轮嘅。海底轮，咁咧佢系掌管生命力啦，同埋连系肾上腺嘅。咁除咗可以舒缓紧张啊、恐惧啊、排毒之外咧，亦有增加活力啊、安全感啊、存在感啊，仲有鼓励作用添嘅。嗱，好啦，喺铺喺下面呢啲咧，啊咩嚟嘅？白水晶，冇错啦 ，clear quartz 啊吓。我谂咧，如果有玩开水晶嘅人，应该都唔会陌生噶啦，白水晶被誉为是精王啊，点解咧？主要因为佢咧，个磁场能量啊，佢系水晶家族里边系最稳定嘅，几乎系唔会俾啲外物干扰嘅，咁所以咧，佢用途亦都系最广泛嘅。咁啊，例如佢可以攞嚟稳定磁场啊，同埋稳定情绪啦，可以帮其他嘅水晶咧做净化消磁咁样嘅，咁甚至乎咧，亦都可以攞嚟做嘅，好似嗰啲保护罩啊、遮蔽墙咁样啊，放喺电视机啊、电脑啊、微波炉或者其他电器嘅旁边咧，去阻挡佢嗰个电磁辐射嘅。咁嗱，白水晶咧，佢系对应顶轮啦。咁係連係大腦啦，掌管智慧啊、靈感啊、思考學習啊、潛意識同埋靈性方面嘅。咁所以咧，當你個頂輪咧係處於一個良好狀態嘅時候咧，你會感覺到好輕鬆啦，頭腦清晰啊，身心協調啊，同埋心靈平靜嘅。咁相反咧，如果佢有阻塞嘅話咧，你會覺得好容易頭暈啊，冇乜行動力咁樣啊，或者成日覺得好無聊啊、冷淡啊、發吽鬥等等嘅。好啦，风水学理方面咧，我设计呢个六六大顺咧，主要系攞嚟应付元空九星里面嘅五黄廉贞星嘅。嗱，相信一啲有留意开风水嘅朋友咧，都应该听过五黄呢粒灾星啦，系咪？我想花少少时间咧讲解一下嘅。嗱，按照中国咧三元九运嘅划分咧，每个运咧系要行20年嘅，即系由一运、二运、三运一路行到去九运啦。咁九运之后咧，又再行翻一运啦。是順序同埋循環咁樣行嘅喎。嗱，元空九星裏面嘅序號啊，即係182黑3壁4綠5黃6白7赤8白9子啊，呢個1至9咧，其實就係話俾你知咧，佢哋喺乜嘢時候咧係屬於當時得令定係失令嘅星啦。咁例如而家白雲，咁自然就係8白當令啦，係咪？嗱，得令或者即將得令嘅星咧，就係屬於吉星嚟嘅。咁失咗令越耐嘅星咧，就會越空嘅喎。咁至於佢哋吉喺邊度啊，或者空喺邊度咧，咁就要視乎佢哋自己本身嘅星性啦。例如嗱，1白貪狼，咁如果佢係吉星嘅時候咧，就係主好嘅人緣啊、好嘅桃花啦。咁如果佢係空星嘅話咧，就係主桃花劫啊、性病啊、破財等等嘅。咁所以咧，
五黄廉贞咧系并非永远都系空星嚟嘅 ，OK 呢点好紧要噶。嗱，咁啊好简单啦。嗱，由于五黄就要行到去五运咧，先至系属于当时得令啊嘛，系嘛？咁你而家见到啦，2024先啱啱系九运嘅开始，系咪？咁九运行去一运、二运、三运、四运，你即系仲要行到五个运啦，即系大约要等100年啦。要到2124年啦，咁五黄先至会变成吉星嘅。咁换言之咧，即系我哋嘅来孙啊，即系曾孙个孙出世之前咧，呢粒五黄廉贞咧都仍然属于系煞令嘅，系带有煞气嘅空星嚟噶。咁嗱，作为一粒煞咗令咁耐嘅星啦，除咗你可以简单理解佢咧系代表损丁破财之外咧。咁五黄廉贞咧，佢系空星嘅时候咧，按照佢个星性咧，就系主邪恶啊、病毒啊、负能量啊、观众是非啊、恶病缠身啊、血光之灾啊，同埋其他突如其来嘅天灾人祸。咁所以咧，呢个五黄煞咧喺目前八运里边嘅风水布局上咧，系必然要优先处理噶。咁尤其是咧，你屋企有长期病患者或者长者咧，就特别要注意噶咯。嗱，好啦，嗱，按照后天八卦图咧，五黄咧佢系寄居喺中间嘅，因为佢冇方向嘅，所以系冇卦嘅啊。虽然咧佢系属土，但系其实系带火性嘅土嚟嘅，咁所以咧只能够用金咧去泄化呢个五黄土煞咯。而且咧应付五黄煞嘅重点系宜静不宜动啊，咁所以咧五黄所到之处咧系唔应该有啲动向咧去激动佢嘅。嗱，好啦，嗱，正如大家所见啊，呢个六六大顺咧有一个五行属金嘅圆形嘅玻璃盛器啦，作为一个基底啦，咁下面再加入呢啲同样系属金嘅白水晶咧，就会形成一个强金局啦。嗱，咁样设计呢，一方面咧可以攞嚟泄化五黄土嘅空性啦，系咪？咁亦都可以利用咧呢啲白水晶咧去减轻处所里边嗰啲电磁波辐射啦。咁啊正晒啦，因为可以顺便避免咧嗰啲电磁波去激起呢个五黄嘅空性啦。宜静不宜动啦，系咪？嗱，而且咧呢个属金嘅基底咧，亦都可以俾黑曜石咧作为一个充电器啊，因为黑曜石属水啊嘛，系嘛？咁可以令佢嘅能量保持充沛啦。啊，咁最后咧就系利用六支黑曜石晶柱咧，去配合后天八卦属金嘅乾卦，咁即系六呢个数咧，去产生一个协同效应啦。咁可以令佢嘅能量咧透射得更加稳固啦。嗱，可以见到啦，黑曜石同白水晶咁样相剑合璧咧，可以讲得上咧系针对性化解五黄煞嘅最佳组合嚟嘅。好嗱，按照2022虎年同2023年嘅元空流年飞星图啦，咁我可以睇到咧，五黄廉贞咧就分别飞咗去中宫同埋西北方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喺嗰两年嘅西历2月4日，即系立春后咧，咁喺你处所里边揾一个长时间有人逗留嘅区域或者睡房啦嘅正中间立极，咁就可以摆呢个六六大顺去。即系2022就摆去中宫，2023就摆去西北方啦，咁就可以攞嚟应付咧呢两年嘅五黄煞咯。嗱，不过我要补充一下，嗱，由于2022虎年咧个五黄煞咁啱喺中间啊嘛，咁所以如果你个睡房嘅中间唔方便摆嘢嘅话咧，你可以直接将佢摆喺个床头都得噶。好啦，嗱，呢度我想再三强调一下吓，要应付五黄煞。最安全的做法呢，其实是用金去泄化的，而且呢是宜静不宜动啊。所以呢，如果你们没有专业的风水师的指导底下呢，我就不建议呢大家去用那些音乐盒啊，那些钟摆的古董钟啊，或者吊挂起来那些铜剑 啊或者风铃啊这些啊，或者要用其他那些会动的风水摆件啊，那就不是那么好啦。否则嘅话咧，你变咗系自己搞咗一个动向出嚟咧，就会去激动嗰个五黄啦，系嘛？咁就变咗本末倒置噶咯。嗱，我知道咧，坊间咧会有人用或者建议人用咧安忍水呢样嘢咧去化解五黄煞啦，又话攞嚟化二黑病符星都得噶。嗱，亦都有人担心咧，就话。呢个温饮水佢咪有啲盐浅咗出嚟嘅，咁又好担心啲 BB 仔啊，或者啲宠物啊，如果接触到佢又会唔会有害呢？但係而家 SoFar 又冇人好认真咁样去求证过啦。咁我係想藉呢个机会呢就帮大家求证下啦。其实呢
最早记载安隐水的文献呢，是民国初期的一位风水宗师游式音啊，同埋佢嘅门人荣柏云呢所合著嘅一本叫做《宅运新案》嘅风水书嘅。嗱，其实呢本书呢写得好清楚㗎啦。佢话呢安隐水呢係攞嚟化解呢个七尺破军星嘅煞气啊，而并非五黄煞㗎，好冇。嗱，而且佢仲话呢安隐水其实係一个替代品嚟㗎啫。因为呢普遍呢佢哋都係养一啲黑色嘅鱼啦，咁就可以化解嗰个属金嘅煞气嘅。咁所以呢佢话用安隐水呢就可以免咗换水啊同埋饲养嘅麻烦咁话囉。嗱，再讲啦。喂，出书嗰阵系1928年啊，系正值四运噶嘛，系咪？咁所以咧，当时嘅七尺破军星咧，自然就系失咗灵好耐嘅凶星嚟噶。嗱，按照学理咧，七尺破军凶星嘅时候咧，佢系代表盗贼啦、破财啊、损耗啊、血光啊、观众是非啊。咁所以咧，游式音前辈嗰阵时咧，推介话叫人养黑鱼啊，或者用安隐水咧，呢啲用水去泄化嗰个金煞嘅方法咧，系绝对符合风水学理嘅。咁反而咧，五黄咧喺当时系属于紧接下一个运啊，即系五运嘅当令吉星嚟嘅。咁我哋叫佢做未来之气，系反而需要催旺嘅。咁个情况就好似我哋而家八运啦，迎接九运嘅九子当令吉星一样啦。咁所以咧。佢無啦啦做乜嘢去要去對付呢個五黃吉星呢，係咪？嗱，仲有啊，大家睇下呢嚿嘢，嗱，就算佢裏面係有放銅錢啦，可以化土，係咪？咁佢咪又係浸咗喺啲鹽水入面，係咪先？嗱，咁樣樣搞咧，呢啲金都生水啦，係咪？咁所以啲金氣自然會弱啦。咁所以你無論點講都好，呢嚿嘢都係屬水㗎嘛，係咪？咁就點樣可以有效去泄化二黑啊、五黃啊呢啲土煞咧？係咪？所以佢哋話安隱水嚟化二黑五黃咧，我係覺得有啲莫名其妙嘅，因此咧，我係極度懷疑咧，就係一啲死讀書嘅風水學生啊，咁啊冇充分去理解安隱水啦，於是乎就一代傳一代啦，咁啊以為但凡遇到煞就用安隱水去搞掂啦，咁樣之後嗰啲坊間咪以我傳我咯，好冇？嗱，仲有就係、是。嗱，游式音前辈佢书里面所讲嘅安隐水嘅版本咧系封口噶吓，咁但我又听过啲大师讲，佢话用安隐水嘅时候咧就要将个盖打开，咁样咧先可以将里面嗰啲铜钱氧化咗嘅气咧散发出嚟咧，话杀菌啊、化病气咁样嘅。嗱，我又谂啦，点解唔用漂白水啊，或者滴露啊，系咪？咁样咪仲简单，仲悭时间，系咪？嗱，其实咧。你要講到話殺菌啊、化病呢啲課題咧，我其實都有嘗試去為佢哋呢啲説法去護航嘅。嗱，佢哋聲稱話係銅錢啊氧化出嚟嘅氣啊嘛，咁我相信就係講嗰啲銅青味啦，係咪？咁嗱，銅青確實係一種中藥成分嚟嘅。咁啊，根據阿李生嘅《本草綱目》咧，其實已經記載過咧銅青呢樣嘢啦。咁我哋亦都叫佢做銅綠啦，其實係有少量嘅毒素喎。呢啲嘢咧，其實就係目前市面上可以買到嘅銅綠粉啦。咁可以醫木蟻咧，即係白內障啦、去風痰啊、毒瘡啊、冷肉啊、腫痛啊、皮膚病啊、痔瘤啊，同埋脱痔都得嘅。嗱，不過人哋咧。生產呢啲用喺中藥裏面嘅銅綠粉咧，其實係經過加工嘅，而且正常咧，佢哋會攞塊銅板咧擺喺啲潮濕嘅地方啦，或者係用啲醋啊噴啲醋落去去加速氧化，咁然後再收集呢啲銅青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話用安隱水嘅銅青味啊去殺菌啊化病啊咁兒戲咁，相信個效果可想而知啦，係咪？嗱，因此我個人認為咧。安隐水不但喺风水上系唔适宜攞嚟化二黑五黄煞啦，而且喺医学上咧，我都觉得系唔适宜咧攞嚟杀菌啊化病噶。嗱，如果大家希望喺风水上咧可以帮助化解呢个失咗令嘅五黄连精星嘅影响话咧，我相信咧六六大顺就系最正规、最安全嘅不二之选啦。好啦，嗱。呢、这个六六大顺黑曜石精柱摆件咧就介绍完毕啦，咁嚟紧咧仲有两款咧就会陆续介绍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条片咧就唔该帮我揿个 like 啦 ，share 出去同埋 subscribe 嘅，好冇？咁下次见啦，拜拜。